餐樂壇 Super Moment 熱鬧樂壇。做咩？你哋手舞足蹈咁樣嘅，又煩擾中起舞。唔係嗰個 intro 好機械人啊，好機械人啊，打個鼓係嘛？我唔係你哋做嘅咩？係啊。好啦，歡迎 Super Moment 今日上嚟熱鬧樂壇。記得上一次咧煩擾中起舞嘅時候，訪問有提到或者預告咗嚟緊嘅專輯啊，或者想寫嘅題材方向係乜嘢嘅？俾我覺得，哇！你四個都叫做唔係老人家係咪先？但係咧就會探索一啲終生幸福啊嗰啲咁嘅感覺嘅，即係喺我心目中，雖然頭先我想叫你僆仔，但係又真係唔係好僆啊，即係已經唔係啦。俾我覺得幸福啊，咩追尋幸福啊，探索幸福啊，嗰啲似係女孩子或者到某上下年紀嘅朋友咧，先至去諗嘅題目嚟嘅。咁今日咧就好好啦，可以再講耐啲，而且派埋首歌咧講到明。幸福之歌，不如先講其實點解有呢個想法向幸福嗰個方向去創作嘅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學似你咁講，即係即係大家覺得好似我哋年紀唔係好大，但係即係未講到呢啲題目係嘛？同埋似乎好似由我哋好早期嘅訪問開始，家姐你已經覺得啊，你呢四個老人精咁樣，但係慢慢咧越耐咧，我哋就發現原來我哋歌入邊咧，似乎係想寫一啲願景嘅，即係可能就正係因為我哋仲係比較，即係我諗我哋幾孩子嘅，即係個感覺都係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想揾一啲自己似乎身上揾唔到嘅嘢咯，咁可能之前就開始會寫下小伙子啊，或者世界變了樣裏邊嘅內容咁樣，即係可能感受下個世界究竟係點嘅咧。咁跟住到而家啦，咁啊翻轉頭覺得幸福之歌咁想揾一啲即係研究一下究竟我哋無盡嗰度可能講好多關於追夢嘅嘢啦。咁追夢完究竟實質自己真實要嘅嘢係乜嘢咧？咁其實呢一個幸福呢個靈感咧係嚟自一張相嘅一個前輩，佢即係都係朋友啦，係啦。咁佢就有一張相喺 Facebook 嗰度，咁就係佢太太同埋個女嘅背影咁樣。咁佢就話呢一刻就係我嘅幸福啦咁。即係一切係由嗰張相開始嘅。咁你哋係邊個睇到先，跟住攞出嚟大家傾下？喂，係咪可以向呢個方向啊？我已經係舉一手啦。係啊，Sunny係啦。其實呢一首歌嘅題材或者係嗰個諗法，其實有好多嘢都 inspire 咗我哋去創作呢首歌嘅。而一切就係因為嗰張相開始。由嗰張其實唔係真係 exactly 由嗰張相開始嘅，其實已經有少少嘅醖釀緊一個感覺，就係因為我哋呢幾年其實我哋四個都覺得順利嘅同埋幸運嘅。咁因為有好多人都認同我哋做緊嘅音樂，或者係嗰個諗法係認同嘅。咁其實即係如果坦白啲講，喺台上面其實某程度上係開心啦，即係好快樂嘅，因為大家都俾咗好大嘅掌聲或者鼓勵俾我哋。咁但係不過當靜落嚟嘅時候，做音樂係咪淨係得咁呢？或者我嘅生活係咪淨係得咁呢？你意思舞台以外嘅歡呼聲，或者喺音樂上嘅認同以外，其實你哋四位自身係追求乜嘢啊？你講緊係啦，係講緊呢，其實講緊呢樣嘢啦。咁即係譬如無盡，或者之前講追夢，甚至小伙子嗰種嘅分享，係大家好認同。你覺得好似我都為你哋講咗你哋嘅心聲，唱咗你哋想嘅東西啦。係，但係又翻嚟自己度。我諗係近呢一年，大家嗰個可能真係有少少係真係大啊，係，即係大個咗咧，你就會更加去 care 身邊嘅人多過 care 自己咯。係，咁我諗幸福之歌係一個好似頭先阿達所講嘅一個願景嚟嘅，咁已經有呢個咁樣嘅感覺去醖釀緊，咁再加上望到呢張相。原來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喺事業上面都幾有成就嘅一個人嚟嘅。咁究竟係事業帶俾佢一個
幸福啊，定係佢身邊嘅一啲好簡單嘅事帶俾佢幸福？咁呢張相就已經係一個幾大嘅證明，其實係生活嘅一啲細節先至係我哋人所嚮往嘅嘢咯。咁再加上我哋有一晚亦都真係揾咗佢去傾偈，咁就問下佢點樣去睇幸福咁樣。哇！呢個題目真係好大，其實係好大好難。對方有權係擘大個口得個窿嘅喎。係㗎，但係嗰下亦都令到我毛管動咯，係因為佢都幾，我覺得好正啊！即係兩個男人咁喺度分享大家心裏邊嗰個諗法咧。咁佢話，而且你哋年紀係有一橛忘年嘅，係爭一橛㗎嘛。我好想聽下個對話喎，係點㗎？佢其實講即係佢啦，即係佢自己嘅睇法就係幸福係 no fear 嘅一件事嚟嘅，即係佢無恐懼係啦，佢令到你有一秒鐘係會覺得全身嘅雞皮起晒嘅，即係包括就係佢嗰幅相，即係佢望住佢老婆拖住佢個女散步。即刻將所有呢幾年嘅工作上帶俾佢嘅壓力或者不安係完全好似睇，即係好似呢首歌嗰個歌詞所講，旋律溶掉驚慌，係啊。咁同埋佢都要必須承認就係幸福係會流逝嘅，因為嗰一秒鐘就係嗰一秒鐘，即係世界係唔會為你而停留嘅。咁所以好好去捉緊每一刻嗰個感動係好緊要咯。咁就亦都即係呢番説話係令到我哋去寫即係 chorus 呢幾個歌詞嘅。但係你問人哋啫，你自己本身有冇答案㗎？你又同佢傾過啲咩啊？所以聽完佢呢個對話，其實其實寫咗呢首歌詞嘅時候，其實仲有一個地方係留白咗嘅。咁就係喺嗰個第二個 chorus 之後尾，咁就係阿雞咧就。放棄咗個吉他 solo 啊？點解啊？因為佢想唱歌啊。因為其實咩二揀一嘅啫咩？唔可以又彈又唱嘅咩？佢而家最後就係做咗咁樣，好忙，又彈又唱。點啊？呢個係自薦嘅，舉手。喂，唔得啊！我要唱一段啊！咁啊？因為專登留白咗個地方，唔係為唱而唱嘅，即係我諗最初冇諗過係我哋三個唱嘅。咁反而就係要諗有一段 D part 啫，因為成首歌都 keep 住即係個 chorus 好似未帶到個成首歌嘅主旨出嚟啊！即係究竟嗰個幸福之歌，你點樣嚟點樣去？你通常每一首歌都會有個 D part 去話俾你聽，即係當無盡咁樣都會有個 D part 就係太多構思碰壁咁樣嗰段啦。即係好似有個 conclusion 咁樣㗎嘛？又唔叫 conclusion，因為嗰首歌嘅重點核心我想講啲乜嘢啦。咁所以其實阿雞就驅使咗呢件事發生，就係從無求到渴求嗰一段開始。咁其實幸福之歌，可能大家睇個歌名或者係一開頭你都講話幸福呢個題目好大㗎。但係其實幸福唔係最緊要，其實最緊要係奢求。係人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奢求，所以就令到我哋忽略咗幸福嘅存在咯。咁所以喺呢一段歌詞裏面，其實就係講可能我哋一出世，其實我哋不嬲都乜都冇㗎啦。我哋出世就係連衫都冇嘅。我哋其實飲一啖水都係 bonus 嚟嘅。從無求到渴求，直到渴求整個宇宙。我哋不斷去忙住去擁有一啲嘢咯。但係其實我哋又唔記得咗我哋自己其實係一無所有㗎嘛。我哋係乜都冇嘅，本身係。往往就係喺呢啲追求過程入邊，令我哋好辛苦。或者係無窮無盡嘅追求，甚至渴望，令到我哋逼到自己好辛苦。都係嘅，同埋即係目標嗰個問題咯，即係大家定，即係可能大家喺度呢幾年都好中意討論追夢啊，或者有冇夢想啊，或者各樣嘢。咁其實兩樣嘢唔應該有抵觸嘅咯，即係你未達到夢想嘅時候，你都仲可以幸福嘅，因為幸福應該係長期都喺你身邊，總有啲事情係可以令你覺得幸福嘅。不過睇你睇唔睇得到，係啦，或者有冇忽略到放大咗其他嘢。即係當然你定咗一個目標，或者你有一啲嘢想追求，你達成到嗰一刻，咁嗰刻梗係叫做圓滿啦。但係唔係一定係要圓滿完整先至係有幸福咯，即係過程入邊可能都得到㗎啦嘛。咁個創作過程就好有趣啦。從你哋真係去問問題，問一個前輩咩叫幸福，到自己去揾答案，甚至留白，或者點樣去
結構呢一首歌啊？呢一個過程對於你哋嘅思考入邊，甚至都俾咗好多答案你哋啊？定係令你哋又重新揾咗好多問題，其他嘅問題，好似最開頭所講，好多嘢係由嗰張相 inspire 出嚟嘅，未必係呢一首歌，會唔會係嚟緊成張碟個 concept 啊，或者方向啊，就係從呢一個創作過程，甚至同前輩嘅對話，跟住又播咗好多其他嘅種子喺度啦。我諗呢張即係今年呢張專輯係會探討類似嘅題目，就係內心嘅又有研究啦，又有探討啦，即係內心嘅一啲，其實係自己嘅啫嘛。喂，我想抄開少少，喺你哋同年紀嘅朋友入邊咧，講呢啲題目未㗎？講㗎啦，其實都講㗎啦。講㗎啦，係咁你飲兩杯就會講。不過唔會講到咁學術啫，會去探討同埋研究。咁佢哋一般嘅答案咧，佢哋嘅幸福或者佢哋而家追求緊嘅係乜嘢？喺你哋同年紀嘅朋友入邊，你哋當然有你哋嘅樂隊啦，有你哋嘅音樂啦。你哋我有興趣。係啊。諗住咩啊？其實我諗好，即係我哋如果唔好撇，即係撇開嗰個職業種類嚟計咧，大家都係希望係尋求一個穩定嘅生活，然之後再安樂窩係啦，即係生活即係尋求穩定生活嗰度，可能係喺工作上面揾啲錢翻嚟尋求穩定啦。咁然之後就再希望組織家庭咁樣咯。即係可能未拍拖嘅希望揾個都好正路嘅，因為有時你亦都聽到一啲年青人，甚至80後、90後，佢哋會從一個方向咧，就係我要真係孭背囊去旅行啊！因為香港，我哋不得不承認呢一個城市對於大家嚟講個歸屬感好似越嚟越少，即係某一類人啦，亦都某一類人就覺得我更加要忠於呢個地方，即係有兩個好極端嘅分叉走咗出嚟。我都好想知你哋身邊，如果暫時聽落去就係佢哋都係求一個安樂窩一個家庭。咁如果呢部分就，我覺得如果因為我哋身邊可能大家都接近30歲，咁都係想安定落嚟。可能已經孭完背囊啦，係啦，係啊，即係可能係25歲之前嘅朋友會比較想用呢種方式去嗰陣時仲係喺度尋找緊自己嘛，我覺得係。而家開始就步入安定啦，但係個問題又嚟啦，咁點買樓咧？點安定咧？同埋點樣用安樂窩咧？佢哋嘅答案同埋嗰個穩定生活嗰樣嘢係都幾難去定義。同埋嗰個 label 好強啊，即係個社會即係。穩定嘅意思係你有樓住先穩定啦，咁咯。租樓就唔穩定嘅，你都係漂遊㗎咋，咁樣啊。咁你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啦，又話緊成張專輯啦，探討研究，仲有啲乜嘢咧？我諗係喺另外即係煩擾中起舞啊、幸福之歌，甚至乎之後尾派台嘅歌咧，咁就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啲自己嘅內心世界嘅説話嚟嘅。咁其實所謂嗰個探討，其實都係探討自己嘅啫。即係其實每一次都係揾自己嚟教飛嘅，係啊。你哋4個會係共同答案，定係都有唔同嘅諗法？其實會有唔同諗法嘅。係點咧？講嚟聽下。即係你講下邊一方面嘅？即係譬如就咁幸福喎，你對幸福嘅追求甚至定義又點？我就真係一路有 band 夾就已經好好噶啦，係啊，夾到80歲，同埋亦都係可以能夠令到身邊我嘅屋企人開心咯，係或者令到佢唔使擔心已經好足夠，即係我係咁咯。咁暫時嚟講，過去嗰幾年有冇令佢哋擔心啊？唔擔心，我諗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啦，係咯。但係點都一定有少少煩惱嘅，係啊，解決到嘅。即係14年唔派歌嗰陣時，佢就會係啊，你哋做咩唔派歌？佢哋咪報住各平台，咦？你哋幾時派歌咧？問你嘅經理人咪知咯，係咪？好啦，阿雞咧，雞嘅答案點啊？我諗我同阿新其實都差唔多，一路有 band 都其實真係我諗4個一路有 band 夾係一個都幾大嘅幸福嚟，即係有陣時當好似呢首歌咁樣樣啦，完咗個編曲，4個好開心走翻出嚟，搞掂啦咁樣樣，即係嗰一下其實就係一個幸福啦，係啊，咁都係組織家庭啦，係啊，即係安穩嘅生活，其實又真係唔使要好奢侈嘅，即係只不過要一個好普通人嘅需求嚟㗎嘛。CK 咧，
我可以離開呢一度就得㗎啦。你講直播室啦係嘛？唔係， 1點鐘俾你走。即係離開香港咯，可以即係出走多啲地方。即係但係大前提係音樂為先啦咁樣。咁我已經覺得非常之幸福，因為佢帶我見識到好多唔同嘅地方。World Tour 啊！咁過去嘅巡迴咧，過去嘅巡迴俾唔俾到你呢一份滿足感啊？都有。譬如喺內地巡演嗰陣時係即係幾開心嘅，因為大家即係都捱啊嘛，真係即係辛苦嘛。咁我睇到大家啲面容會扭曲啊，喂，辛苦就係趕場啊，定係嗰啲住宿啊、食物啊嗰啲咧？乜都趕嘅，休息時間啊，連續咁樣玩，跟然後每日瞓得嗰1個鐘，真係唔係好掂。點解會咁樣嘅？係因為要趕車啊？係啊，城市太遠啊嘛。係啊，你一定係要晏晝去到個 live house 度生場噶嘛。但係唔咁樣唔好玩嘅。係啊，你一定係要咁辛苦。一定要咁勞碌同埋奔波。都你都冇得舒服㗎。即係所以其實即係我哋成日都揾自己嚟搞辛苦命，攞車嚟搞飛。但係咧，你嘅答案又係點樣啊？其實我覺得一路即係開頭雖然個前提係我哋各自有唔同，但係我覺得係事件上嘅唔同咯。但係即係似乎大家嗰個價值觀都好相似，或者個核心思想都好相似。即係大家都係覺得簡單同埋快樂咯。即係咁呢樣嘢就同埋我哋4個一齊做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哋經常都會有默契嘅嘢咯。同埋即係我覺得有一件事係我哋越做落去咧，但嗰個默契越強嘅就係我哋似乎係4個都好有默契地咧，好想一齊世界嘅 tour 啦，一齊喺音樂上超越自己咯。即係呢一樣嘢係非常有共識嘅，即係會好想試唔同類型嘅音樂啊。以前做過同類型嘅，好想試新嘅編曲啊咁樣。即係就例如幸福之歌咁，如果一首 ballad 嘅歌咧，我哋如果以前嘅做法咧，咁我哋喺最開頭嘅時候咧，一夾嘅時候咧就會我哋叫做好魚蛋啊，即係一定係擺一啲我哋好慣常會有嘅句子出嚟嘅。咁但係我哋一夾，大家亦都好有默契，即係大家啲眼神就知道係唔啱噶啦，咁樣係啊。咁所以盡量係想擺一啲新嘅元素，所以呢隻碟都會係以呢個方向，就係我哋會即係除咗題材上係同世界變了樣有一個對比，即係可能世界變了樣係向外嘅，呢隻碟係向內問自己嘅，係啦。之外咧，音樂性即係音樂個類型上面，我哋想盡量試多啲，一嘢炸落去啦。係啊，一嘢炸落去。即係好似呢首歌 intro 咧，我哋即係夾 band 嘅俗語就係所講一嘢炸落去，就係咁嘅意思啊！就係嗰個琴起完嗰個然後就 full band 一嘢炸落去，起圍啦，兄弟！俾咗阿 Bert solo 先，跟住我哋就揈啦咁樣。咁啊，即係以前冇做過呢個方法嘅。唔係我諗係冇咁個感覺冇咁澎湃，冇咁 full 啊。係因為其實 P.S. 阿 Phil 都係咁嘅，但係不過因為你嗰陣時候嗰個聲或者係對於嗰個樂器選擇係啊，咁所以其實今次係 full 好多嘅。今次呢一個編曲方面咧，就係你哋同阿 Bert 一齊做噶啦。不過阿 Bert 其實都係失敗嘅一員嚟㗎，係咪先？咁喺做嘅過程要掉走晒之前嘅嘢啦，喺做法啊、砌法啊、個形式上面用嘅時間等等，係咪都比之前唔同咗㗎？我覺得冇乜好大唔同嘅，咁但係不過只不過大家個 mindset 就係喂，一定唔好做翻以前嘅嘢啊嚇咁樣。咁我諗係編曲上面係因為我哋即係寫呢首歌嘅時候，其實已經諗到係一開頭 intro 個聲係咁樣㗎啦嚇。咁但係不過即係一日喺個腦裏邊就即係空口説白話啫，係咪先？咁我哋當實行嘅時候，其實我哋第一晚夾呢首歌已經係揾咗阿 Bert 過嚟一齊夾嘅。咁就即係都係嗰個頭先嗰句一嘢炸落去嗰個感覺，全部錯啊！阿 Bert 咧有冇反對嘅聲音嘅咧？喂，俾我彈耐啲先啦，不如入耐多啲先啦。佢好配合㗎，好配合嘅，佢好配合㗎。係，但係你哋咧有冇係試幾樣嘢出嚟揀？例如一嘢炸落去啦。喂，唔好我個琴一路去到中段啦。第三唔好啦，琴都唔好要啦，就嚟炸啦。有冇咁樣嘅揀？定係一嚟已經即係我哋有呢個方向？係點咧？譬如如果以呢首歌為例，有幾多個選取底下先至再揀㗎？
通常都要即刻一 jam 嗰陣時就嚟嘅。係我哋而家試下 A 先，聽一聽，跟住然之後試下 B，試下 C，跟住通常唔使試 C、B 啦咁樣。而你哋4個往往都係一致嘅選擇嘅。都差唔多咯，係咯，係。尤其是可能一開頭嗰幾個16嘅，咁其實係揀可能一個高 octave 去彈呢一段嘢，定係低 octave 去彈呢段嘢，或者彈2個巴定4個巴。係咯，即係呢啲係大家都揀。唔算大嘅分野嚟嘅喎。唔算好大啦。好，即係其實都好有方向地去做同埋去夾呢一首歌㗎。係咯，係。聽完成個訪問咧，可唔可以問一句就係，咁你哋4個，我估我有答案㗎啦。其實你哋係咪真係活在幸福當中㗎啦？呢一刻？哇！呢個問題好深啊！我諗即係真係睇下個定義係乜嘢？即係每一刻都唔同㗎喎。但係咧，我聽完訪問你哋各自嘅答案咧，我感受到其實你哋係㗎喎，可以做你哋嘅音樂啦，咁有默契啦，分野又唔大啦，亦都個價值觀係咁統一啦。仲求啲咩咧？但係有陣時生活係啦，即係有陣時生活就係咁啦。即係有陣時候你又會唔記得㗎嘛？你唔會長期處於唔係好衰咧，就係咧我哋寫詞我哋知嘅，我哋總結嗰陣時咧，我哋知嘅，同人哋講咧，你唔係追求幸福，係唔好要有咁多渴望，係咪？係啦，好難。跟住我問翻你哋嘅時候，唔係喎，好似仲爭啲嘢喎。總會覺得唔足夠嘅啫。係啊，咁嗰首歌係個感想嚟啫，唔係代表我哋即係喺個思想上已經好似一個大師咁樣。所以 Supper Moment 係唔係活在幸福當中？其實你哋都留白嘅。有啲地方一定係會咯，即係人就係咁複雜㗎啦，生活就係即係就會係即係我都想可以做到就係愛是苦中亦能笑着滿足，但係不過係咪真係能夠每一次你都可以把握到或者去做到呢一個嘅境界啫嘛？係啊，唱着幸福之歌，眼淚有否沉沒？係。全部啲嘢咧，自己內心嘅感受或者累積咗咁多年，所以其實係願景嚟嘅啫，係啊，即係唔知道係究竟做唔做到嘅，或者有陣時希望做到啦，或者有陣時可以氹下自己嘅，係啊，我係喺幸福當中啊，跟住嗰種正能量咧，又推向前多少少，會令自己有陣時如果你否定咗自己係唔係喺幸福當中咧，又好似有啲阻力嘅，跟住又向前行。同埋咁多嘅定義，咪俾自己好大壓力咯。係啊，呢個都好緊要咯。聽幸福之歌，想人哋有一個咩嘅感覺㗎？放低先啦，係咯，嗰5分幾鐘大家放低先啦，然後最後尾個歐草特別做得長咗嘅，其實就係一個俾大家去諗嘢嘅一個空間。係留白嘅嗰塊。係啊，嗰度係俾大家去即係想像於不願某位能跟你和唱，究竟你腦裏邊即刻諗到邊一個，或者係有冇忽略咗一啲？其實嗰個咪就係嗰個咯，係啦，中周圍揾做乜鬼啫？係咯，係咯。多謝 Supper Moment。Thank you. 心飄圈中競賽，看似又盡了夢見的將來。今天應該高興滿自在，得到掌聲歡呼與被愛，人生已跨越幾番波折障礙賽。何時學會不再講，不要講，心底裏那份迷惘捆綁感動的感覺沒法講，良緣遇上不再多，卻想結果焦急裏尋覓越來越錯，幾乎忘掉了最想栽種的果。唱着幸福之歌，眼淚有否沉沒？無數次失望的眼神與落魄，旋律用掉驚慌，擁抱頃刻無悔的畫面，愛是苦中亦能笑着滿足，感動
瘋癲錯過，世界每秒轉動，沒法勸阻。能彷彿開心歡笑已稀罕，疲憊於攀登高峰找答案，窮一世心力換取一秒領略愛。從頭學過可以愛，你可以愛，開始這是年堂課，解開心頭的枷鎖，路更廣，隨緣遇到總更多，結會結的果，焦急裏尋覓，只會越錯，且求曾令你錯中需要的光。唱唱幸福之歌，眼淚有否沉沒？無數次失望的眼神，與落魄旋律溶掉驚慌，擁抱頃刻無悔的畫面，愛是苦中亦能笑着滿足，感動總不遠，也許下一秒。